記嗰附近等。你知陳根記喺邊啊？陳根記附近等。唉，係啦，即係禾輋村嗰度啊。禾輋村泳池對出嗰個位。泳池對出嗰度。係啊，總之你叫佢直行啦，出嚟。係啊係啊，你陣間撳完錢去呢邊啦。OK，拜。我冇可能停喺度等人嘅，我一定入。入嘅一定要入。佢入邊都有個巴士站位啊嘛，可以停一停嘅。知道你新手咧，佢會知道你，蝦你㗎嘛。佢知道你你違規，就即係你冇道理咧，咁就特登揾你炒。呢個位好似幾好啊！呢個位都唔得呢佢圍住嗰度係鎖車地帶啫，唔係圍住嘅問題咯。唔係，我哋有人咪得咯，有人就唔鎖車啦。有人係可以即刻走啫。係咯。有冇啊？車啊冇。冇車冇車，冇車出。有車出。冇冇冇冇。有位仲有位。走，佢走都冇所謂，後邊嗰架唔係走都得。我個位夠出㗎嘛。喂，我哋架車咧泊咗喺禾輋村豐和樓嗰度。係啊，禾輋村入邊。係啊，喺嗰度等一等你哋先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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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啊好啊，拜。呢個收香港啲收音機都收唔到，收咗之後就好快，我出條隧道都已經變晒拆聲，跟住我又冇得，我淨係能夠夾硬偷個位望下撳到佢飆咗佢，係啊。咁即係逼住要聽呢啲碟啦。係啊。幾千蚊喎！如果換呢部機。咁我冇位。
路的士咧？你自己手提有㗎嘛？手提算啦，費事做咁多嘢。我而家正常裏面嚟講，以我嘅揸車方法，我係應該係未至於去到睇咩位可以偷雞揸快啲嘅步驟。聽住收音機嗰啲係睇咩位可以揸快啲。即係明明寫80嘅，可唔可以有段路踩100咧？冇車嘅話，咁即係唔使聽馬路的士啊？暫時唔使。你麻煩一隻，我又麻煩你一隻嘅啫。因為真係最快可以整塊鏡照自己啊嘛。係啦，但係咁樣會擋到我呢塊鏡，所以話我都唔會點搞。因為唔聽電話喎點？生日會個僆仔佢住大埔喎，我有啲道具攞俾佢，咁順便問下佢嚟唔嚟燒嘢食，佢嚟燒嘢食就請埋佢啦。我冇所謂㗎嘛，呢啲基本上我有錢嘅話，咁佢哋多個人有乜所謂啫？但係咧，如果佢喺我入大埔之前仲未做福我咧，咁就唯有今晚我出翻嚟嘅時候，佢喺大埔等我攞嘢啦。呢部好騎嚟啊！呢部坐6個人，超闊落，但係咧佢係預前面呢個司機位坐2個，好騎嚟。佢闊少少，即係好似的士咁樣，再闊少少，但係預呢個位坐2個，即係啲人通常咧都係攞佢話坐6個人嘅規格嚟到後邊坐4個啊。一定係嘅。係啦。而家嗰啲 van 仔啊，都越變越靚。因為而家 van 韓國 van 仔，除咗日產同埋豐田之外咧，即係特登做個樣出嚟做 van 仔之外咧，其他嗰啲廠都係揾一啲根本嘅7人車嚟到變做。